大家又係我嘥嘅時間啦，今日嚟得係雅閣，今日佢就充電量唔夠，咁我哋而家讀下個電壓咯。Low battery. Please charge. 我每隻車係得個11.9伏，咁啊電壓唔夠，而且呢個發動機啊仲有嗰種風鳴聲㗎啦，咁我而家掹開個頭，即刻停得啦。今日好似呢啲現象多數都係嗰個乖整流器燒咗嘅，咁我哋而家係踩出嚟檢查睇啦，呢個整流器點啊？而家睇到呢個整流管已經係燒用咗啦，仲有啊呢個，我哋只需要更換一個改良版嘅乖整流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呢隻就用到台車報廢都唔會燒。呢個乖整流已經裝好咗啦，咁啊裝埋個後蓋，攞去裝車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發動機啊已經係維修完畢啦，咁啊亦都裝好咗啦。咁而家車睇睇正唔正常充電，而家度一度電壓咯，睇下正唔正常。而家14點幾，咁啊喺正常範圍內，而且嗰種風鳴聲冇咗噶啦已經。所以發動機壞咗係唔需要成個更換嘅。